早晨啊！依家就企咗喺12月6日，星期四朝头早喺呢个尖沙咀口福街，朝头早8:52啊，有几单嘅成交？咁我唔知串啊，坚定流，唔敢肯定啊。不过就有几单成交，同你分享一下啦。好啦，啱啱睇完基本資料嘅時候咧，連續呢度幾單成交嘅，咁過嚟睇真啲。咁最近咧有兩單嘅時候咧，就話市傳係賣出咗，但我唔知堅定係流啊。咁啊，呢個 H8 應該係阿廖偉倫佢哋嘅，咁就係 H8 呢個地鋪。咁報紙嗰時候咧有講過攞出嚟招標啊，咁就星島日報都講嘅時候意向價1.6億。咁啊，呢個 H8 嘅鋪，呢一間已經呢間鋪頭，呢一間嘅鋪咧，總之就係個意向價平均尺價4.95萬啊，連埋呢個租約接標日期11月22日話市傳賣出啦，唔知堅定流啊。呢個三邊門闊八十尺，咁月租30萬，寫咁寫啦。咁啊，同埋就係個呢個咧，就嗰陣時呢個就傳係咁樣傳法。我睇下有冇啲其他資料先。咁租約嘅時候就30萬啦，去到2020年啦。咁呢度睇個基本資料噶啦，咁就個話建築面積嘅咧3200多尺，咁大概咁啦。咁因為可能要寫每個地方寫嘅資料少少，可能唔同。呢間，另外咧呢、這個另外呢個位嘅時候咧，都你有睇到嘅就係我從你一路行過去啊。呢間就賣咗嘅，之前嘅賣咗啦，而家係咪放緊啊？點樣費事講人哋啦？反正 anyway， 最緊賣咗九 C 呢個位，口福街九 C 呢個嘅連姐小食呢個位就1928萬，1928萬呢個又係賣咗嘅啦，已經係咁啊得個支持1928萬。咁啊，我試下讀睇下先，有冇基本資料可以俾你睇到先。呢個個建築面積嘅時候啦，你睇到啦，呢間係大概300尺到啦，你講。咁啊，佢1928萬，咁佢買入嚟嘅時候咧就係2008年嘅時候咧就係998萬嘅啫，998萬嗰時買入嚟。好，再帶你睇另一個位啊。再過嚟咧，呢邊嘅時候咧有間嘢是傳嘅，話賣咗1億，唔知堅定係樓啊。咁跟住過嚟咧，喺前面嗰度。就市傳係賣咗1億，咁啊我拗曬頭，咁我就覺得未必係，不過就佢咁講，我咁同你 share 啦。呢一間，咁啱啱影咗俾你睇，呢一個貼曬紅色字呢度，稍微影影下，咁啱好有個車字住咗。咁至於話市傳就賣咗1億，咁啊呢度咩口福街5-6號多富閣地下6號鋪，咩約1050尺呢個位，咁呢個就咩身為一名家大道理就應該唔係㗎，應該係呢一間嘢。市傳嘅就係呢一間嘅光榮呢一間煲仔飯呢度，光榮嘅煲仔飯，同埋就租金就15萬6千蚊，就約1.8厘回報。再嚟呢、這個呢間業主收鋪光榮結業，最後一句就係呢間呢度嘅長洲浪米，睇車喎呢、這個長洲浪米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就之前係賣咗啦，即係成個口福街最平嘅呢間鋪噶啦，就賣咗470萬。咁買咗470萬嘅時候咧，個日子我話俾你知先。呢個就堅㗎啦，呢個因為始終註冊處都有登記到。470萬就最新嘅一單成交就係2018年嘅4月27日簽約嘅。咁佢買入嚟嘅時候咧好平喎，呢個應該好似。睇車啊，呢個買入嚟嘅時候咧就講緊係2008年嘅時候360萬啦。咁之後後來再之前180萬啦，再之前50萬嘅啫。呢個1996-1997年嘅時候個位。呢個應該呢入邊啦。好，再嚟。再嚟呢一間就係5150萬，就波叔買入嘅之前5150萬，白色呢個位。咁啊呢個咧，我稍後讀些少資料俾你睇先。就係口福街呢個11號5150萬。咁、那個係啦，俾你一個 idea 啦。總之太多單，我冇咁多資料俾你睇。我睇翻啲成交資料嘅時候，就1997年嘅時候就1570萬嘅呢間鋪。再落嚟啊！影咗嗰位咧，再影呢位影咗啦，係嘛？影咗後再入嚟呢度啊！嗱，波叔啊，咁啊有啲基本資料你睇到噶啦。咁啊再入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就再之前都有成交嘅呢一間就係雲桂香呢個集啦。落去呢個地庫嘅，咁我都有影俾你睇嘅時候咧，就呢間嘢就係門口咧，再加埋一個 basement 內，下面4000多尺嘅，就之前成交咗4780萬呢個口福街呢度4780萬。咁再我睇下基本資料 show 俾你睇下先，4780萬啦。咁大概個之前佢
加埋起嚟嘅時候都好大，之前買入嚟嘅時候就講緊1000-1700萬啊，2000幾萬啊咁樣啦。Anyway， 好，最後咧就係口福街7號呢度，就 EPRC 都有報道啦。藍色招牌呢個羅永泰泰國嘅粉面店呢一個位，咁就係嗰陣時成交咗係6500萬，就2017年嘅事嚟嘅。咁就anyway， 咁係啦。咁呢邊嘅呢個就應該係住宅契嚟嘅，咁所以點解嗰陣時人名買入咧？咁啊，人名買咁啊，慳翻啲税咯。Anyway， 好啦，口福街呢度嘅時候咧，咁啊，而家就啱啱啲鋪頭開咗，咁所以比較旺翻些少啊。咁喺度做下嘢嘅時候，開到搞到啲鋪頭都開咗。咁口福街整體上 OK 嘅，因為呢度嘅時候都飲食段啊，都人來人往啊，都叫做有好多本地人有外來人嘅消費嘅時候，口福街好好投資嘅。咁啊喺度買得喺度嘅時候，我唔相信會蝕咯。咁好好投資嘅，好位置。